都唔係話咩揸住部手機咩第一身我大撚晒揸住嘅嘢啲咁嘅白痴啲咁嘅嘢，你翻屋企同啲小學生玩啦。有咩重要玩呢個嘢乜嗰啲咁嘅嘢，屌你小學生嘅同你跳樓，你都戇鳩嘅。邊個最行？邊個最毒？阿爸阿媽細路咧，唔需要再諗咁多嘢。你會唔會怕你個仔有一日害你？幾大啊？啊，好後生個啊！我收人哋不知所謂。你唔係不知所謂。我唔出聲，我射咗我邊法啦！報警啦！報警啦！你咪報警啦！真係戇鳩啊！你真係，你唔係啱啱邊個講黐撚線啊？我忍住你講粗，你喺度對住我講粗嘅。你有冇遮啊？你自己拎把遮嚟開咪得咯。唔講得啊？你晒咪拎把遮嚟遮太陽咯。少少事喺度嘈住晒。你使交票我唔使交票啊？仲要單住。